主要都係生意失敗咯。依家欠咗銀行幾多期？都有五六期嘅啦，五六期。係啊，佢哋冇走法律程序咩？銀行呢邊同佢哋傾過，佢哋話俾多個零半個月嘅時間我，如果唔係就走法律程序咯。呢個係只拍筍盤頻道，港人灣居。Hello，大家好，阿輝。喺短短嘅半個月時間裏邊，加埋今期已經係我第4期拍坦洲嘅街景康城。但係我嘅直覺話俾我聽，今日呢期會係我拍咗4年視頻裏邊最唔想拍嘅一期。事因今日一大早呢個業主就好騰雞咁樣急 call 我，喊晒咁樣咁，唔知佢遇到啲咩急事需要處理呢層樓。依家我哋過去揾佢睇下有咩料到。Hello，你好，你好，帶個咪先。啊，好。住坦洲嘅人都好後生。係冇辦法啦，我哋啲出嚟拼嘅有錢人追過嚟呢邊買樓啦。喺度住咗有幾耐？冇住過，都係剛交樓冇耐，都冇乜點過嚟住過。即係完全係吉住喺度嘅。係啊，所有樓之後都吉住喺度，得閒過嚟就開下窗通通風咁咯。住就冇住過噶啦。咁當時點解要買呢度咧？當時生意賺錢，喺新香洲附近睇過下。個個小區都細鬼咁細，冇呢個小區咁大，啲園林環境咁好嘅，而且配套設施又好，過多2條街就山姆啦。係，如果你翻新香洲嘅話，你走出面門口呢條金手指就5分鐘車程翻到新香洲。係啊，而且如果你話論呢個公區品質嘅話咧，街景康城咧係可以跌翻成個坦洲嘅。唔單止成個坦洲，喺新香洲睇房嘅時候都睇過好多啲小區。唉，點講啊？又細。園林又冇咁好，附近又太嘈。佢嗰個園林係邀請咗南灣嗰個中信紅樹灣個設計師。係啊，當時買嘅時候佢係個銷售都有咁同我講，亦都對比過，去過嗰邊高檔小區度睇過下，啲園林設計都差唔多，都好高大上，感覺都好舒服。而且佢成個入戶大堂咧，真係全部用晒大理石上牆，真係抌咗本喺度。係啊，都好舒服，好。感覺都覺得好高檔，翻到嚟覺得呢度好舒服。你啱先話吉咗喺度，點解冇過嚟住？因為平時上班工作都係喺新香洲嗰邊，呢邊原本都係諗住買嚟投資嘅，但係又諗下想過嚟住。幾樓？13樓。13樓。係。總高28。都唔算高啦，喺中間樓層。係啊。當時買嘅時候都唔諗住買太高。去過嗰邊喺嗰邊買嗰啲樓，睇過嗰啲樓全部都30幾層樓，鬼咁高，而且就得嗰幾棟，周圍都係啲馬路又嘈到鬼咁，咁咪過嚟呢邊啦。呢邊雖然話係有少少偏遠，但係都唔係話遠得幾犀利，都比較安靜，小區又大咯，而且去山姆會員又近，又唔會話得咩嘢。OK，好呢邊，你先嚟啊！我哋過嚟睇下。佢呢度係2梯4伙嘅，即係如果我冇記錯嘅話咧，佢後邊2戶係89個方，嗰個主陽台朝北向，係啊，呢邊朝東南。呢個幾大隻？119係嘛？係啊，而且我哋呢度向小區內面安靜好多㗎。呢個送咗半息，即係完全都冇喐過啦，即係佢哋發展商原始呢個交標。我哋交房之後都冇乜點喐過，得閒過嚟開下窗透下氣咋。呢個鞋櫃都係佢哋發展商原始交標。但係咧，佢呢個戶型咧，我哋好熟悉嘅。佢呢個廚房同埋呢個飯廳咧，中間隔咗一半牆，佢個動線咧就冇咁靈活。即係你煮完飯出嚟，又要抽翻個餸翻出嚟呢個飯廳，佢嘅動線咧就冇咁靈活。係啊，當時我哋都諗住改下嘅，但係未得閒。佢呢邊應該呢面牆應該係幫唔到嘅承重嚟嘅。呢度係單門雪櫃位，同埋佢嗰個生活陽台咧就咁啱俾7棟遮咗。如果7棟唔係遮住嘅情況之下咧，更加斜風。佢樓下呢度呢個位置要起個公園，你哋知唔知啊？佢當時冇同我哋講呢個喎。喂，你119，佢做咗3間房啫。係啊。其實咧，佢因為佢房細咗，所以咧佢個廳就闊咗咯。當時都留意係個廳咁闊，感覺都好舒服。咁啊，買呢邊呢套係 OK 嘅，因為你飯廳同埋客廳咧係做咗同樣嘅等寬嘅。係啊，就咁更好咁樣拉翻出去呢個視野啦。騎樓都夠大，即係放翻台跑步機都夠。當時都
我自己本人咧都係比較中意呢個佳景康城呢個圍合式呢個園林。佢係一個雙圍合式嘅園林，佢同中部呢、金帝世紀城係一樣。不過金帝世紀城咧，佢嗰個園林係做咗個法式嘅園林。我哋呢金帝呢個佳景康城，我哋4棟5棟我哋都有拍過。都有。今次係拍你6棟。啊，唔係都咁我咁好彩。係啊。嗱，呢邊起緊嗰個坦洲大道，到時我哋行嗰個右手邊，即係西面嗰個坦洲大道，一直上去嗰個港珠澳大橋嘅話咧，10分鐘、10零分鐘可以上到到。當時都係聽佢有呢啲咁嘅規劃先至選定喺呢度啫，而且環境好，覺得呢邊舒服啊，咁就買呢棟咯。嗰間房嘅飄窗咧，又有啲俾人壓抑。佢當時可能佢嗰個結構原因啦，嗰個飄窗冇拉到盡，可能比較壓抑少少。冇辦法啦，佢當時話呢度後面又要放空調啊嗰啲咁嘅嘢，咁啊冇得拉盡。不過將就住都冇問題嘅。佢係連住嗰個生活陽台嗰度，連住生活陽台。呢間房北向。係啊。呢間房係西北向。西北稍微俾佢哋89嗰個遮咗少少咯。遮咗少少咯，冇個陽光啦呢間房就。所以佢呢度咧係做咗個 L 字形嘅衣帽間，去同呢個休息區同埋衛生間進行呢個隔斷。等於就係3開間，東南向望翻嗰個園林，下面都係收納空間嚟嘅。不過3期咧，佢交標冇4期咁高。3期比2期1期好，3期又比唔到4期，比唔上4期。而家4期個園林咧，同埋佢個裝修交樓標準咧，都比3期呢邊高。係啊，冇辦法，因為當時買嘅時候都係趁住佢樓價比較準備往上升嗰下提前買嘅。亦都睇到環境比較好，都比較合適咁咪買咯。我哋落去揾個地方坐住傾好嗎？好。你層樓咧之前有冇掛過俾其他人？未掛過㗎，主要係家手頭緊，爭住幾期貸款數，急住揾人哋幫我出咗爭住幾期貸款數，即係銀行呢邊定係點樣？銀行主要係銀行嗰邊嘅房貸嚟嘅，係房貸嚟嘅。你呢邊係經歷咗啲咩嘢？即係我睇你今朝 call 得我咁急，係經歷咗啲乜嘢？主要都係生意失敗咯。前幾年趁疫情，搞啲小生意開頭係賺到錢嘅，但係後期一放開個市，啲大公司又過嚟同我哋呢啲咁嘅搶生意，搞到我哋蝕咗好幾個，搞到而家都出面仲爭住啲朋友幾萬蚊，冇計啦就攞棟樓出嚟賣咗佢先咯。即係除咗朋友嗰幾萬蚊街數之外咧，仲有冇其他？即係你欠房貸同埋朋友嗰幾萬蚊街數，仲有冇其他？冇啦，但係唔想爭朋友錢嘛。而且自己又冇乜積蓄，又已經攞出嚟墊晒套生意度。而家只可以將層樓賣咗佢，快快脆脆套啲錢套現佢。如果唔係，依家欠咗銀行幾多期？都有5、6期嘅啦，快5、6期。係啊，佢哋冇走法律程序咩？銀行呢邊同佢哋傾過，佢哋話俾多個零半個月嘅時間我，如果唔係就走法律程序咯。OK。咁你當時買翻嚟嗰陣時係幾錢？200幾萬，差唔多230、240左右㗎啦。230、240，係咪21年啊？係啊。230，我就降你230咯，235咯，好嘛？好。119，相當你19700差唔多。買翻嚟嗰陣時，係啊，差唔多呢個價。差唔多呢個價係嘛？依家想放幾多啊？依家因為未問過價，你睇下市場可以放幾多咯，盡量放高，可以快手俾人接得到就盡快咯。因為我呢邊又急住要錢使，而且又爭住人哋錢。OK。咁你呢邊嘅話，依家目前嚟講欠銀行呢邊幾多？你當時係3成首期嘅，21年係。係。大概還咗都有
4、5萬左右㗎啦。 40-50萬，係連埋即係首期加埋首期連埋首期，加埋首期40-50萬，相當於仲有成百幾萬喺銀行嗰度。係自己應該依家係還唔到啦，只能夠大額過戶㗎啦。係大額過戶。你而家放呢層樓嘅話咧，你要對標翻4期。你而家119咧，要對標翻佢哋4期嗰個118嗰個。咁嗰邊加拿大佢放幾多錢喎？呢邊而家佢哋15000幾16000，但係我哋二手樓雖然你全新未住過，吉住喺度全新未住過，但係咧我哋一定要同佢哋拉出價差。即係行情價嚟講啊，行情價嚟講嘅話啦，你而家放14500係行情價，即係我哋呢個朝向，呢個中間樓層呢個朝向14500係行情價。但係如果你下個月就要走法律程序嘅情況之下，你只能夠喺呢個行情價往下調。即係一定要俾一個理由消費者去選擇你。其實依家我哋賣樓就2個原因嘅啫嘛，一係好平，一係好靚。因為而家其實喺成個坦洲嚟講，點都係一個樓盤多過人、現金為王嘅時代。係啊，係啊，你一定要俾個理由消費者要盡快選擇你。我唔介意放低啲，但係最主要係解決呢個問題啫。係，我想盡快有人接手套現。或者咁樣啦，你有冇可能接受到打開14000呢個價？14000。打開14000，即係低於14000。都仲可以嘅，仲可以。係因為扣翻銀行啲數嘅話，應該仲有仲有啲錢嘅，應該都呢啲我哋就唔計啦，呢啲我哋就唔計，呢啲我哋就唔計啦。如果你可以打開14000嘅話，我報個價俾你13800呢個單價放出去得唔得？得，你先幫我放呢個價出嚟睇下啦。如果有嘅話，賣啦。我哋可以幫你主推，而且呢層樓賣出去嘅話咧，我哋唔收你任何費用。好，係13800，你可以接受。可以。呢個你可以考慮清楚，你唔一定話今日答覆我嘅，你可以今晚諗清楚之後再答覆我都得。即係確定咗嘅，因為我哋放咗出去咧就冇得反口噶啦嘛。係。所以你放啦。就13800。係，因為我真係要急住啲錢使，而且再過段時間嘅話，我呢邊就可能真係會俾法院拍賣嘅啦。我知道，所以所以就係盡快咯，盡快咯。好 OK，咁我哋就13800呢個價放出去係嘛？可以。OK，唔該晒。好，唔該晒。麻煩晒，唔緊要。